Jaden，我係 Albert，仲有超人。哎呀，點解勝利者自己殺自己嘅頭嘅？睇下個人同我得嚟先。唉。撳嗰個禮板，跟住隔離會有個箭嘴兩個。送嘢俾我啊，超人！送乜嘢好啊？你送啲嘢俾我啦。好，超人，快啲揀隊啦！超人，酒店，揀酒店。超人藍隊，Jaden送咗超人啲嘢。我交換我哋。係咩嚟㗎？超人攞金你。Jaden 喺藍隊啊！哎呀！啲人先打㗎。啲人，哇！紅隊咁勁嘅。唔轉。求你啦！我真係渣。哇！我幫你哋報咗仇喎。幫你哋兩個咯。打邊個啊？打死呢個？打殺你嗰個咯。邊個啊？真好。唔知啊，殺你嗰個咯。冇人殺我。咁殺 Jaden 嗰個咯，一槍射落佢個頭。冇人殺 Jaden。有喎。好難打嗰啲人。Jaden 頭先有人殺你個可？係啊。好。超人，我同你都係殺咗5個。我冇玩，你等一陣。嚇？點解啊？我而家都有。嗰個人仔，唉。卑鄙小人啊！有個成日殺我。超人，我哋要去嗰間酒店嗰間要去藍色嗰一度啊！咩藍色嗰一度啊 ？Jaden，藍色邊度啊？哇！小心啲啊！你哋兩位。殺咗佢。佢都唔知我喺後邊，一刀插佢背。喂，超人，你嗰把刀點買㗎？我想問。交易㗎，用好多嘢交易嘅應該。好多打嘢交易。哎呀，又俾嗰個人殺，又俾17嗰個人殺，光頭。係啊，嗰個20。哎呀，嚇你喎！
人啊！哇，超人係好勁喎！哇！等一陣，哎呀呀！又俾光頭嗰個殺28嗰個。間好。超人你喺邊啊？我都俾22個嗰個殺死咗，成日都係佢。好難打啊！係啊，好難打，難打到飛天。哇！唔知啊，唔知啊，唔知啊，唔知啊。係啊。我有把新刀，係朱古力刀。啊，你揀啦。冇。冇。唔好。What？係啊，講得冇錯。哎，又俾光頭佬殺。喂，佢哋點做到㗎？你做到咩啊？哇！哇！佢哋真係好難打啊！難打到爆！哇！又係好多啊佢。